大家係咪覺得好悶？如果你睇到呢個畫面覺得悶，不妨諗諗平時自己係點樣溝通。其實喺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哋並唔係咁，都會有傾有講，有開心嘅時候。唔好食啦，冇魚啊，有毒啊！錯先洗嘢嘅咩？知唔知好重要㗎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一時間手快，冇睇清楚就掉咗落機啦。有咩解釋啊？仲有咩好解釋啊？有冇人查我？雖然佢一直冇同我講佢去咗邊，但係我細個已經知，但係我都會問咗一次唔講，兩次唔講。既然係咁，不如咩都唔好講，咁樣大家都會舒服啲。有時好多嘢，當你錯過咗，就唔會有第二次。一次唔講，兩次唔講，咁以後就冇得講。有機會嘅話，我都想開口同佢講。時代過渡潮流活現，繁盛背後成如怨言，留下各樣冷清嘴臉。破壞成就只差一線，天天上演醜如磨練。當中留念世道愛新鮮，要繼續發展。金光裏的加冕，面對大氣候散入。喂，你邊啊？陣間飲茶，book 咗位啊？係啦，喺屋企樓下公園等我，唔好周圍走啊。舊有志氣夢始終如污染，大道仍在面前，再前往一定。
喺電影嘅世界，唔中意嘅嘢可以剪咗佢，冇嘅可以加上去，但係現實世界唔係咁，所以對住身邊嘅人就要更加珍惜。有咩事直接同佢講。人物故事沒誰悼念，懷舊片段未能感染，誰又渴望看多幾遍，建造華麗風